踏入5月啦，英國嘅天氣咧就開始覺得係暖翻啲，似翻啲夏天嘅感覺咯。尤其是喺呢個星期落咗啲雨之前嘅1個月咧，基本上咧英國咧我想指係南邊啦咁都係陽光普照啊，甚至下晝咧你會覺得係熱嘅添。但係咧，因為嗰個日照好長啊，咁你會覺得咧時間咧係好好用啊，真係好似彌補到冬天嘅時候咧日照短嘅時間。確實咧英國咧係一個嗰個天氣環境係好好嘅，好適合咧種植咁樣，無論種花又好啊，或者種啲可以食用嘅植物咧，都係幾好嘅。如果係嚟旅行嘅話咧，呢段時間嚟咧都係幾好咯，因為日照時間去到9點半啦，咁你會發現咧啲時間係非常之好用啦。即係你會玩到可能唔記得原來而家已經7點幾，仲係天好光咁樣咁嘅感覺。咁所以咧嚟英國旅行咧就最好而家呢段時間咯。呢啲咧就係我心目中諗住見到嘅鹿啊！佢好淺色嗰啲毛，都唔知點解呢啲咧咁深色嘅。呢個係私人嘅，但係啲人咧都會餵下呢度啲鹿咯，喺一個保護區嘅公園側根咯，呢度就。終於得償所願啦，可以咁近距離見到啲鹿喎。我哋已經餵咗2條蘿蔔俾你噶咯喎，你仲想食啊？咁發現咧，俾人類餵開嘅動物咧，咁佢哋好似食極都唔飽咁嘅。餵天鵝啊，餵鴨仔啊，跟住餵鹿都係咁樣。而且有啲咧仲會爭食嘅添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餵啲乖嘅鹿咧，咁我哋就餵咗啲爭食嘅先，咁就即刻同時間咧就要餵啲乖嘅鹿咧，咁佢哋先有得食啦。我哋想開一個網站啦，叫做 British Deer Society，介紹咧喺英國咧原來咧你見到嘅鹿咧有6大種嘅，其中咧我哋影片見到呢一隻咧應該係屬於其中一種叫做 Fallow Deer。佢有中等啦，至到大 size 噶啦。如果係成年嘅雄鹿咧，其實佢嘅高度咧都應該都唔夠1米嘅，係啦。但係個重量咧又可以46去到93公斤嘅。而雌鹿咧，佢哋咧就35去到56公斤咯。都算輕喎。如果即係由最高嗰個磅數去比。嗰啲雌鹿咧懷孕期幾耐咧？原來有成7個幾月咧就可以生 BB 噶。而通常咧 BB 咧就會6、7月嘅時候生嘅，係啦。雄鹿嘅壽命咧有8至10歲到，有啲咧係可以去到16歲嘅。嗱，我哋見到影片咧嗰個 Fallow Deer 咧，其實佢係可以有4種。即係嗰啲毛色有4種嘅，但係我哋咧見到嘅咧就係有黑色啦。其實咧佢有少少朱古力色嘅。另外咧就有一啲淺啲顏色嘅，
呢一種咧就係 common 啲嘅顏色。咁但係另外嗰兩種我哋就見唔到啦。咁如果大家咧就想知多啲關於喺英國見到嘅鹿咧，佢哋嘅資料咧，就可以上翻呢個British Deer Society 啦。啲天鵝 BB 係咪好得意呢？咁呢個呢，就因為有啲原因啦，咁變咗應該係舊年嘅時候呢，就拍低咗嘅夏天，咁諗住喺頻道度播放嘅。咁而家呢，就相隔咗一年啦，咁但係呢，呢個天鵝 BB 一樣咁得意啦，係嘛？咁好多人呢都特登呢就駐足觀看，可以話係我哋都睇咗好耐啊！喺一個商場附近嘅河邊嗰度呢，竟然突然間見到呢，就有一對天鵝爸爸媽媽啦，跟住有幾隻 BB 啦，咁樣佢哋好得意咯，不停喺度喐。咁我哋應該都睇咗半個鐘。咁希望呢大家都鍾意最後呢一段天鵝 BB 誕生啦。即係見到仲有啲蛋喺度嘅片段啦，希望你哋鍾意啦。咁如果大家都鍾意我哋嘅頻道呢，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我哋，留言啦，俾 like 啦，多啲鼓勵我哋啦。拜拜。